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Dion 啊。咁今日嘅話呢，我哋就嚟到咗翠亨新區呢個位置啦。咁今日呢，就同大家介紹翻我哋新鋪呢一個廣能海怡灣嘅樓盤啦。咁依家嘅話呢，發展商依家就係喺度搞緊活動嘅，首期只需要3萬蚊呢，就可以入手呢個樓盤噶啦。咁而且嘅話呢，佢嘅單價係比馬鞍島嘅價錢呢係平咗1半咁多嘅喎。咁馬鞍島嘅話呢，現時嘅價錢呢係16000、17000啦。咁我哋依家目前賣嘅咩價呢？8000蚊就可以上車啦，而且仲係帶埋精裝修現樓交付俾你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交通呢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吓。我哋去到我哋嘅1+1啊，即係我哋一個翠亨新村中心啊，都係只需要5分鐘嘅時間嘅啫。上到去高速都係700米嘅距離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高速路口噶啦，所以我哋翻到香港嘅話咧，都係1個鐘頭；去到深圳嘅話咧，都係20分鐘嘅時間嘅啫。咁我哋依家嘅話咧，就嚟到我哋小區入邊噶啦。咁我哋一個綠化率咧係去到38%以上嘅，而且咧佢嘅容積率咧都係非常之低嘅喎，先2.5。所以嘅話咧，佢小區一個環境啊，包括佢嘅住起身嘅舒適度啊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攝影師可以影下我哋呢個小區嘅環境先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嘅話咧，就係賣緊我哋依家所睇到嘅一個小高層住宅啦。總共咧係有18層嘅，每一棟係有18層嘅。咁我哋依家在售嘅面積咧就係89平方嘅3房1衛同埋113嘅3房2衛啦，係啦，咁我哋都係南北對流嘅，89平方嘅話咧就係朝南嘅。咁依家嘅話咧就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嘅樣板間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就上到嚟示範單位呢度啦。咁同大家講翻聲先，我哋呢度嘅話咧係2梯4伙嘅。咁我哋呢2伙咧，一伙係89平方嘅3房1衛啦。咁呢個零細戶型嘅話咧，就係3房2衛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仲有條通道嘅，隔離咧仲有2伙嘅，係啦，都係89同113平方嘅。咁依家話咧，先帶大家睇翻下我哋呢一個89平方呢一個3房1衛先嚇。咁咧，依家呢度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啦，係啦。咁大家睇翻我哋一個廚房先，係做咗嘅 L 字形嘅廚房嘅。而且嘅話咧，佢係帶埋老闆一個3件套交付俾你嘅嚇。呢邊嘅話咧，都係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俾到你嘅。咁佢個廳嘅話咧，佢一個開間嘅話咧，大概係3.5米左右啦。係啊，係足夠你擺一張5人座嘅梳化啦，同埋一個電視櫃喺度都冇問題嘅。咁佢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就係南向噶啦。咁大家睇翻下佢一個景觀。係山景房嚟嘅，係啦，咁佢景觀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依家我哋呢邊係冇開空調啦，一個夏天嘅時候都係非常之涼爽嘅。開咗窗之後，好啦，咁我哋過嚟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先。咁其實佢呢啲房間嘅話咧，大細都係中規中矩啦，冇咩特別嘅。咁放張1.5米嘅床啊，然之後呢邊擺翻嘅床頭櫃加個衣櫃喺呢邊啦。咁佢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剝咗佢嘅，剝咗佢嘅話咧，佢個空間咧就大好多啦。咁廁所嘅話咧，你到時候自己要做翻個門喺度隔翻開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嘅話咧都係交標嚟嘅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做翻一個兒童房啦。咁佢呢邊嘅話咧，有個通風係好喺呢度喎，所以採光嚟講咧係唔錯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呢個主人房先。嗱，主人房呢邊嘅話咧係預留咗一個位置俾你做衣帽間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嘅話咧放張1.8米嘅床啦。咁其實咧佢一個實用率嚟講咧，算唔算好大？但係嘅話咧，依家發展商呢邊搞緊活動啦，首期3萬蚊就可以上車，而且咧係精裝修嘅現樓啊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再過嚟睇翻我哋呢一個113平方嘅3房2廳2衛先。
好啦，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係南北對流嘅，所以嘅話咧佢通風效果嘅話咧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睇翻佢一個廚房位先，廚房位咧都係一樣 L 字形嘅，但係比啱先89平方嗰個嘅話咧係大咗好多噶啦，咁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你到時可以做個風窗，做翻一個生活露台，放啲洗衣機啊。喺呢邊晾衫啊，就喺呢邊咁呢一個露台嘅話咧，都係睇我哋一個山景嘅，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嚇，可以影俾大家睇啊。係啦，咁因為咧我哋依家所處嘅位置咧係18層嘅，所以嘅話咧睇嘅景觀咧就係闊好多嘅。如果你中意景觀靚啲嘅話咧，空氣採光好啲嘅話咧，可以選擇一啲高樓層嘅嚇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個次臥啦，都係中規中矩啦，好嘛？OK， 我哋嚟到呢個衛生間先。衛生間嘅話咧，呢一邊嘅話咧都係做咗個3段式嘅設計嘅，係啦。咁廁所嘅話咧都係比較大嘅呢一套單位。嗱，呢間嘅話咧，你到時可以做翻個兒童房啊，或者長者房啊、長輩房啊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一個主人房先。採光係非常之唔錯嘅嚇。陽光照過嚟嘅話咧，佢唔會話好熱，因為佢唔係東向都唔係西向嘅，佢南北對流嘅。好啦，咁呢邊嘅話咧就做咗一個衛生間啦，都係3段式衛生間嚟嘅。咁我哋依家嘅話咧，就同大家介紹咗呢2套單位啦。如果各位觀眾中意嘅話咧，可以聯繫我哋，可以 WhatsApp 聯繫我哋，或者評論區留言啦。睇翻你如果有咩需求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聯繫我哋嘅。好啦，咁今期嘅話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